考考考，哦哦哦，考考考考，哦哦哦，考考考考，เข้ามาแล้ววูบวูบ考考考考考考เข้ามาแล้ววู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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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薩瓦迪卡，我係 Agent 15。印度嘅尼泊病毒有冇嚇親大家呢？畢竟輕度、中度、重度，然之後就係印度啦。今集首先想講講入境嘅狀況㗎。雖然呢度寫就話要填網上嘅 form，咁我都有填嘅。但入境嗰陣時，海關人員呢係冇要求我 show 翻呢個 digital 嘅 arrival card 嘅。同埋排隊入境呢，我都排咗成40分鐘到啊！咁生活上亦都唔見本地人呢有特別戴多咗口罩，其實係冇添㗎，基本上係一切如常。今次同樣地都係 call Grab 出市中心，價錢就係437匹，而 Grab 喺機場呢係有指定嘅上車區域㗎。今次我就喺 C 區上車，有問題嘅話仲可以揾 Grab 嘅職員幫手添。呢位綠色背心後邊寫住 Happy to Support 嘅靚女就係啦。但 call 車之前呢，建議買一買呢個30蚊嘅 Travel Pass 先，因為裏邊呢係真係會有用得到嘅優惠㗎。例如係8折嘅機場車啦，咁最多可以慳到100匹㗎，有2次，所以用一用呢已經喺翻度啦。我就蠢啦，上車先睇得到。仲有就係平時 call 車有6次嘅9折，咁每次就可以慳到最多係100匹，又贏。另外用到嘅就係 GrabFood 啦。4次嘅9折，最多慳50匹，又索一波。其實仲有其他折扣㗎，不過以上3樣呢係最常用到㗎。記住 confirm booking 嗰陣時，撳入 offer 喺呢一度，揀翻個優惠用就得㗎啦。好就好在呢，佢仲有個 summary 喎，可以睇到你用晒啲優惠未，同埋 total 慳咗幾多錢。今次我就慳咗240匹。如果第一程機場去市中心，同埋平時搭遠啲水路嘅話呢，我呢個 trip 應該可以慳到400匹左右啦。都成100蚊港幣㗎，喺曼谷慳啲使嘅話呢，都真係食到2-3餐㗎。臨尾想講講就係榴蓮呢係有機會唔上得車㗎，咁如果你咁好彩真係有嘅話呢，建議上車前同司機傾掂數先自己。如果你好似我咁喺沙灘住嘅話呢，咁呢一間按摩呢就一定要去按下啦，有埋溫泉浸㗎。Diora Onsen and Spa。Diora 喺曼谷咧，總共就有5間分店㗎，偏日式裝修風格。而今日去呢一間呢，就係曼谷最重日式風格嗰一間。去之前就記得 book 咗會較好㗎，咁你官網上面 book 就得㗎啦。咁我當日咧好快就收到 email 嘅回覆，同埋會安排一個 pick up service 喺 Lupini 地鐵站接你，或者附近都得㗎。你 email 同佢傾就得㗎啦。齋按摩或者溫泉 day pass 都可以嘅。不過 Public Onsen 係點呢？我就唔知啦。今次喺度買咗個 package Sensory Heaven Onsen Package， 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嘢玩㗎。menu 會放喺內容嗰度俾大家參考。我揀呢個 package 咧，就包咗2人嘅120分鐘按摩同埋60分鐘嘅私人溫泉。咁按之前喺現場俾錢就得㗎啦。環境係夠大夠舒適，非常之 chill。成個氛圍就已經好令人放鬆啦，都係率先會有杯茶同埋凍毛巾 refresh 一下。咁呢度驗證咗啦，呢條呢都係可以通鼻塞㗎，因為有味㗎都係。咁呢個 package 嘅好處就係你可以揀邊一種按摩，因為總共呢係有5款俾你揀㗎，仲會逐款介紹俾你聽，每款有咩特別。又都會推薦俾你㗎，咁職員主要就問你想 relaxing 啊定係 refreshing 嘅，咁我老婆就揀咗 Jasmine 放鬆一下，我就揀咗 Peppermint 較清新嘅。然後就係按摩前嘅 consultation， 仲會問埋你浸溫泉嗰陣時想飲咩啊？大中細力有邊度想 focus， 我就揀咗唔按頭啦。咁你而家咧已經可以見到同上一間係有幾大嘅分野。入去之前仲會同師傅打招呼介紹一下。我哋嗰間房叫風，咁呢間房咧就分咗3個區域，主要就係按摩區啦，有2張床、小偏廳、洗手間，連私人嘅風呂。其實唔講咧，真係以為去咗日本，特別係呢個私人風呂。職員就會講解下間房，建議我哋就浸一陣咧，就上嚟淋一淋凍水，好似焗桑拿咁樣。風呂隔離咧就有2支水同埋2支嘅荔枝水，雖然佢話係荔枝汁啊，但荔枝水就應該會比較啱啲。
水嘅溫度就係38度至40度左右。咁我個人覺得就可以再熱啲嘅。風呂係 Jacuzzi 嘅設計，有埋水壓按摩㗎。水就係綠色嘅，不過就冇乜味道。咁你志在有個空間同埋有熱水浸下啦。咁如果中途有咩問題或者想提早開始嘅話呢，浸唔到60分鐘嘅話呢，就可以用呢個 long long， 咁就會有人嚟㗎啦。按摩師傅手勢係好 firm 㗎，你係 feel 到佢會有跟足店裏邊嗰個 SOP 去按。咁我好快呢，我就瞓着咗啦。有下特別係醒一醒就係落油前嗰一下，因為佢會喺呢個頭呢個窿位呢，雙手俾你索啲油。咁畫面差唔多係咁啦，全程都係好舒服㗎，夠力到位，手勢好，所以呢一間呢係值得拜訪㗎。儘管你唔喺沙灘嗰度住咧，呢間都係值得一嚟㗎。叫我起身嘅話，仲要記得我姓咩喎？叫我 Mr. 咩咁樣，顯示到呢度啲職員呢係有心同埋專業㗎。按完之後出嚟呢，仲有賣點喎，就係去佢哋嗰個 tea house， 又係超有日式風格，特別係啲家私，一嚟就有得自己揀想飲嘅茶啦，就有8款，茶名下邊就會 show 翻有咩材料嘅，不過都係自己聞最實際。員工會即刻沖茶，搞掂上台。而小點心呢，就係呢個黃豆粉缺餅，配埋黑糖，就唔係傳統嘅泰國小點心。缺餅夠煙韌，加埋黑糖，咁你送茶就一流噶啦。茶壺有唔同嘅顏色，有個手柄仔俾你斟茶，都會有張紙仔介紹下呢杯茶嘅功效噶。而大多數嘅按摩鋪頭呢，係你連飲緊咩都未必知噶。沖茶嗰位員工呢，都有同我哋寒暄幾句。仲主動問需唔需要送我哋去 Lupini 地鐵站或者 One Bangkok， 但我哋下一站就唔順路，所以唔使啦。但當佢知道我哋去邊間餐廳食嗰陣時呢，佢望完地圖之後呢，最後係超好，可以安排送我哋去埋添。所以只要你唔好太遠太過分嘅話呢，都會送到你去噶。就係咁樣，我哋就登上咗呢架 Diora 嘅豪華嘟嘟車啦。車程都要10分鐘左右噶。呢間 Diora Onsen and Spa 呢，我係10分推薦俾大家，無論環境、按摩服務甚至小餐點呢，都係令人非常滿意㗎，價格都好公道㗎。我咁玩法，人均都係800蚊港幣啫，咁啊唔貴。咁我哋下一站去邊呢？睇埋落去你就知啦。第2晚嘅晚餐帶大家食泰式嘅住家菜，好好食，係食完會滿足嗰款。參拜款展，2026年必比登推薦。餐廳係由呢一棟2層嘅舊屋翻新改裝而成噶，所以成個用餐體驗，成個感覺呢，係真係有啲似喺屋企食飯咁樣噶。食落就比較自在，冇乜拘謹嘅感覺。泰國曼谷餐廳有時都會見到呢個掌呢個字噶，泰文就解作碟，而款展呢就係個 chef 啦。同埋其他客人呢，都係本地嘅泰國人 local 嚟嘅，咁證明呢間嘢呢就夠晒貼地又好食。我會話呢一間餐廳呢係曼谷嘅 hidden gem 嚟噶，訂位方便，用 Facebook 嘅 Messenger 去 book 就得噶啦。餐牌就係傳統一本本咁樣，每道菜都有張圖同埋價錢噶，而個價錢呢係非常親民，大部分都係300匹樓下嘅啫。老婆啊叫佢個 secret menu 喎，泰式奶茶。因為 check 翻呢，原來 menu 係冇呢一樣嘢噶，不過唔使叫啦，我覺得真係太正宗，甜味十足。咁我就叫咗呢個龍眼冰，價錢就一樣嘅，龍眼堆到成座山咁高，甜到適中，呢個叫得過噶。嘢食本身就想先叫呢個炸豆腐，不過已經 sold out 咗啦。經推薦之後就叫咗呢個炸蝦卷拼蟹卷，連外邊有層薄薄嘅腐皮一齊炸，炸得好好。外邊脆皮超薄，加上望得到個面呢，其實係唔油膩噶，裏邊嘅蝦餅都好高質。隔離嗰個酸梅醬呢，其實可加可唔加，加埋落去呢，食落就冇咁熱氣，同埋有甜味中和翻個味道。炸蟹卷就冇蝦咁出色，佢裏邊呢係用蟹肉噶，就唔係蟹餅。雖然都仲保存到嗰個水分噶，但始終食落係一絲絲嘅蟹肉，感覺就唔係好完整。加上本身蟹肉呢係難啲調味嘅，試一嚿炸蟹卷係無妨噶，但如果要成碟嚟呢，就一定係炸蝦卷行先啊！另外想講講呢度上菜速度呢係算快噶，咁就有好有唔好啦。下一道係今餐嘅冠軍鐵板蠔餅，上台嗰陣呢仲喳喳聲噶，好明顯係會聞到蛋香啦，同埋有少少芫茜味道。蠔仔就粒粒飽滿分明，好有光澤嘅。
最緊要係個餅底係脆身㗎，係卜卜脆嗰隻，同台灣嘅蚵仔煎呢就係兩種口感嚟㗎。而呢一道菜呢，就真係做到 menu 所講嘅 soft and crispy 啦。蛋香都係一大賣點，因為呢度用嘅係鴨蛋，配埋條芫茜食，我就覺得更加係畫龍點睛㗎。因為條芫茜呢係最後先放上個鐵板，所以食落呢唔係全生又唔係全熟，好有嚼口。而食到最後呢，你見到個鐵板呢好似好油咁啊，但其實所有嘢食落去呢係完全唔油㗎。如果你嚟但係唔叫呢個鐵板蠔餅嘅話呢，咁我會話你係白嚟啦。之後嗰幾道呢就冇咁標青，不過都出色嘅。蝦醬炒通菜會有少少辣㗎，蝦醬就比較濃味。值得一提嘅就係會有蝦乾仔，所以蝦味同埋個口感呢都夠晒㗎啦。通菜食落好爽嘅，嗦嗦聲，主要係因為啲菜夠新鮮啦，同埋冇煮過籠啊。打拋豬煎蛋飯，好彩呢個又叫 less spicy 咋。隻蛋係煎得好靚仔㗎，脆窿邊，蛋黃流心咁呢啲就基本操作啦。都係用到鴨蛋，冇得輸。豬肉碎就調味得宜，食落夠香口，加上個飯係煮得幾好㗎，咁撈埋飯嚟食呢，咁呢個唔會唔好食㗎。另外就叫咗個湯，不過職員呢就話呢個會好辣㗎，但我堅持叫呢個蝦嘅酸辣湯，最後我係後悔㗎，因為我最多飲到6啖咋，就係試到個配料個筍呢同埋蝦係唔錯㗎，而一細碗呢，我當時係辣到飲唔到啊！唔食得辣嘅朋友都係聽翻職員推薦嘅唔辣嘅湯啦。一間食物令人滿意嘅餐廳，甜品通常都唔會令人失望嘅，所以我哋叫咗2個椰子雪糕拌粟米湯。原來係泰國嘅經典甜品嚟㗎。粟米湯就有啲似759買到嘅粟米湯咁樣，咁呢一度就再濃啊再結啲嗰隻嚟㗎。咁呢一度都會有埋粟米粒㗎。另外就係個椰子雪糕咧都好食㗎，食落有啲清爽，同埋唔會好甜啊。雪糕裏邊亦都會有椰子肉，真材實料。主要問題就係椰子雪糕同埋粟米湯夾唔夾呢？我會話係有趣，咁啊味道好味道曉飛㗎，但值得一試。新鮮椰奶西米賣相係唔錯㗎，西米口感係超煙韌，仲有一條條嘅椰子肉喺隔離，椰奶亦都夠香夠滑。咁呢一道甜品呢，比上一道更好食。如果你話要2揀1嘅話呢，我就會揀呢一個啦。埋單計數物超所值，總共係1600匹咋。5樣嘢食，2道甜品，加2杯飲品，仲要係咁高質喎。依間同我 mark 低佢。今次米記必比登評審呢，做到嘢啦，準備款展，依間大力推薦俾你哋。今次嘅小分享就簡短啲，想問問大家打拋點解叫打拋呢？俾3秒鐘時間大家諗諗，係咪以為關個煮法或者手法事呢？原來係因為用料嘅香葉啊，就係呢一個啦，星羅啦，泰文係及拋。其實原來呢一個打拋呢，係泰文讀音直譯翻嚟噶，及拋及拋，打拋，我都唔知似唔似啦。下集再同大家食好嘢。中意我啲片嘅話，不妨 subscribe 我，同埋 CLS 一波，你少少嘅支持係我大嘅推動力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